今日我哋討論一下房價仲會唔會暴跌啊？咁啊，究竟翻嚟內地呢邊買樓係租樓啊，定係買二手樓，或者係買一手樓？咁啊，而家有好多街坊呢，就唔同個睇法嘅。咁啊，有啲就覺得啊，而家咁嘅時勢，不如租樓啦。咁啊，有啲呢就覺得，喂，都係翻嚟呢邊退休養老啦，不如買一層樓啦，平平地啊。即係每個人呢睇法都唔同。咁啊〜客戶個睇法唔同呢，作為我哋啲 agent 呢睇法都係唔同嘅。咁啊，你而家喺 YouTube 嘅時候，有好多博主就話，今年即係2026年係買房嘅時機，因為樓價係最低啊嘛。有好多人就話，咁啊，而家經濟呢就逐漸咁復甦，嗱，未來呢房價就會升上去啦。你而家唔買呢，就會錯過呢個機會啊！即係最平嘅時候唔入手。啊，咁啊有一啲呢就話過嚟睇租樓嘅，咁佢就會同你講：啊，你而家年紀咁大，啊70歲啦，咁啊好多業主唔租俾你嘅喎，咁啊喺內地呢邊呢租房係好麻煩㗎，咁啊成日都會搬，啊即係會同你講翻呢啲説話，咁即係佢見你話：哎呀冇租啦，買翻層單位啦，係咪？好多即係街坊過嚟內地睇樓嘅話，都會遇到呢啲問題嘅。Simon就同其他 agent 唔同嘅，我係中立嚇，我係由每一個客戶或者係 agent 唔同個角度出發，同你哋講解究竟港澳人士海外華僑翻嚟內地置業，究竟係租樓、買二手樓或者係買一手樓，我哋就詳細同各位街坊拆解一下。咁首先睇到我哋呢張地圖呢，就係珠海嚟嘅。可以放細啲俾各位街坊睇下。呢個板塊就係珠海嚟嘅。再大少少啦。嗱，上嚟近距離睇下。嗱，呢條線呢就係最熟悉嘅港珠澳大橋啦。咁啊過到嚟呢邊呢就係香港嚟嘅。嗱，呢邊呢就係成個珠海個主城區，即係新香洲、老香洲呢邊嘅。嗱，呢邊就係成個珠海個龍脈鳳凰山啦。咁啊，成個珠海呢邊咧係分幾十個區嘅。咁啊，最揾個機會啦。我再詳細啲同你講，即係珠海每一個區有咩樓盤即係佢個特性啊。咁啊，今日個主題我哋就討論一下，究竟係咪時候買樓或者係租樓呢個問題。咁啊，先睇下成個珠海個地理位置下，我哋先睇一下呢邊。咁啊，珠海嘅最北面呢就係北圍，即係唐家高新區啦，就係呢邊嘅。咁啊，奇澳島啦，包括呢邊好靚嘅一啲海景房嘅。咁啊，呢邊有幾個標誌嘅樓盤，你話格力華發、綠楊灣呢啲樓盤都係當年嘅一個標誌項目嚟嘅。咁啊，再講翻我哋市區呢邊就係上蒼新香洲呢邊嘅香山湖公園啦、梧州花城啦，包括呢邊嘅老香洲啦，即係日月貝而來呢啲地方嘅。咁啊，講到呢個位置呢，就不得不同大家提一下吉大。咁啊，喺我哋老珠海人個見解當中，有權有勢就會住吉大嘅。即係我哋幾十年嚟，我哋老珠海人即係當吉大係一個傳統豪宅區咁就相當於你哋香港嘅九龍塘咁樣嘅，或者係港島嗰邊個半山啲豪宅區咁啊。當然而家都有好多後起之秀嘅啲豪宅區嘅，例如話十字門啦、南灣啦呢啲片區嘅都係一個富人區咁佢哋呢就係後起之秀，係集中咗港澳人、海外華僑或者係外地人一啲富豪過嚟呢邊居住嘅。但係真正有權有勢嗰班人呢，就會住喺兩個地方啫。咁第一個就係吉大呢邊，咁第二個就係呢個位置，就係新香洲香山湖公園或者係梧州花城呢兩個地方。咁啊，重點同你講下呢個位置。香山湖公園同梧州花城呢邊呢，係集中咗成個珠海最頂級嘅教育即係最頂級嘅教育資源全部集中喺呢邊嘅，包括成個珠海個行政中心
都係呢邊嘅，即係所有個行政部門都全部係集中喺呢邊嘅。可以咁講啦，成個珠海嘅行政中心、經濟中心、文化中心，全部都係集中喺呢個位置，香山湖公園喺呢邊嘅。嗱，記住就得啦。即係成個珠海一個中心樞紐、中心點嘅話，就係香山湖公園呢邊新香洲呢邊話，記住就得啦，各位街坊。好啦，咁我哋了解咗成個珠海佢個即係最重要嘅心重位置之後，咁就要由周邊去了解咯。嗱，我哋地圖就放細啲啦，睇過嚟呢邊啊，就係成個珠海個主城區呢邊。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而家比較火嘅十字門板塊呢邊呢個板塊。咁十字門板塊咧，佢係近住澳門嘅，咁對面咧就係橫琴橫琴呢個一直個爭議就比較多嘅咁我作為橫琴人嘅話，呢個位置其實我有好多嘢想同你哋講嘅揾個機會先啦，係嘛？咁其實嗱呢邊就係我哋珠海嘅主城區板塊。咁主城區板塊過到嚟呢邊咧就係西區啦，西區就係島門同金灣睇下。呢邊就係大家非常之熟悉嘅湖心新城，即係白礁白藤塘呢邊食海鮮嘅地方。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好多港澳街坊中意嘅航空新城啦。呢個板塊呢10幾年最多港澳人買呢個區域嘅，因為佢全新嘅所有嘅建設道路商場所有嘢都係新嘅好 modern。咁有藝術中心啦、圖書館啦好多嘢嘅，包括啲濕地公園啲海景哇真係正嘅。咁好多街坊當年200萬、300萬買呢度咧，真係覺得 very good。因為喺呢種位置，如果對比翻喺香港嘅話，你冇幾千萬係買唔到嘅，但係換嚟珠海呢邊咧，你只需要2到300萬就買到啦。環境係靚嘅。各位街坊。咁成個珠海大概一個位置咧，你就了解咗啦。湖心新城呢邊咧有尖峰南、井岸，即係老城區，島門嘅老城區，包括白礁。即係呢邊咧島門一啲新卡拉地方咧，我哋就費事講啦。但係都會同你哋講下呢個位置。乾務好似呢邊有一個項目嘅，好似叫星河春曉咁如果你係買咗呢邊咧，咁你就要對比下個距離啦睇落去都好似幾遠下嘅OK， 平沙新城嘅話，哇，最唔想講嘅呢個地方直情就係荒無人煙呢邊一睇過去真係全部都係荒地嚟嘅。我唔知道當時嗰班人買嘅心態係點樣？即係我作為一個喺珠海呢邊做咗10幾年房地產嘅 agent 嚟講，呢個地方直情就係揼錢落鹹水海嘅OK， 我哋今日講珠海呢個板塊咧，仲有一個板塊係非常之重要嘅，就係呢度坦洲。可能好多人唔知道坦洲究竟係一個咩地方，佢係屬於邊個城市嘅。坦洲呢個地方好得意嘅喎，佢係3面俾珠海包圍住，但係咧佢又係屬於中心嘅一個鎮區，記住係一個鎮區。中心嘅話係一個3線城市嚟嘅，珠海嘅話係一個特區，係一個2線城市。但係偏偏咧，坦洲就喺珠海個中心位置，佢又係一個鎮嚟嘅喎。點解今日個重點會講佢同珠海咧？就係因為佢個地理位置特別睇到未啊？佢周邊全部都係珠海個市中心，即係一個鎮區嘅位置，佢享受嘅配套、享受到嘅資源，全部都係頂級嘅，全部都係珠海呢邊嘅。例如話珠海15分鐘到20分鐘嘅一個路程，頂級嘅醫療配套。例如話中大5院啦，成個珠海最高級嘅醫療。仲有人民醫院啦，仲有好多啲3甲醫院啦。
距離坦洲就係15到20分鐘嘅一個路程，就可以享受到啦。所以佢個特別之處就係享受特區城市嘅頂級配套。記住呢點。仲有一點要同大家強調嘅就係，大家最關心嘅一樣嘢就係房價。攞珠海市區呢邊房價嚟講啦，平均係3萬到5萬一平方嘅，亦即係話3000蚊一尺到5000蚊一尺嘅。但係對比翻坦洲呢邊咧，佢個價位可以低到800蚊一尺到1300蚊一尺嘅。所以同珠海呢邊個差距嘅話係非常之大嘅，3到4倍嘅當然，珠海即係島門呢邊個價位咧，又同我哋坦洲一樣嘅喎。即係你大概有一個初步嘅了解，珠海同坦洲咧，咁你就要即係喺度諗啦。咁我翻嚟灣區呢邊置業退休養老，我究竟係揀珠海呢啲地方咧，還是係揀翻坦洲或者係中山嘅三鄉啊，或者係市區啊呢啲地方咧？咁你就要喺度諗啦。好，我哋個版圖就放大啲。呢個石岐啊、東區呢啲地方咧，距離我哋港珠澳大橋呢邊係比較遠嘅除非你係坐船啫。但係佢係有車係可以去到深圳嗰邊嘅。即係每個人個選擇唔同，但係大概你就了解一下咯。咁我哋而家就入翻正題嚇，而家就要講翻所有人關注嘅就係租房或者係買二手樓定係買一手樓。關鍵詞嚟啦。Nice。翻到嚟我哋十字門小區呢邊睇到呢啲高樓大廈係咪好靚仔啊？先睇下先呢邊全部都係華發嘅樓盤嚟嘅，好靚仔嘅。睇過去對面睇到澳門海景包括呢邊嘅會展中心呢棟咧就係珠海個地標珠海中心嚟嘅，包括珠海最高端嘅酒店瑞吉酒店都係呢邊嘅。對面咧就係橫琴 IFC 呢邊嘅。呢個樓盤咧就係好多街坊都中意嘅，就係中海環繞天下啦。包括而家都有好多單位喺度買緊嘅睇海景嘅。呢個樓盤咧之前都有好多港澳街坊買咗嘅，就係華發灣仔1號成個十字門嚟講小區個質素非常之高嘅係屬於一個高尚住宅呢個地方係一個富人區嚟嘅。對比翻以前即係前嗰幾年啦，呢度個入門票起碼都要過250萬起步先可以入到嚟嘅，即係閒閒地即係嗰啲比較細面積，例如話70方咁上下都要250萬嘅，平均嘅話都要280萬先可以買到一個3房嘅。咁有好多街坊就話：哇，買呢個區域買一層單位而家要幾錢呢？而家呢邊咧平均一個價位咧係去到2200蚊一尺到4萬蚊一尺不等嘅，睇你揀嘅係咩面積咩朝向係咪睇靚景嘅呢啲？對比翻前嗰幾年或者係舊年之前嘅話，整體嚟講係平咗差唔多係800蚊一尺到1000蚊一尺嘅。各位街坊記住所以話如果你哋喺以前即係高位嘅時候入手呢，咁可能就係呢短短嗰幾年時間100個就瞬間蒸發冇咗噶啦。我哋而家大概就講咗下十字門，即係佢而家即係買緊嘅呢種情況啦。跟住落嚟呢，我哋就講下佢個租房情況。OK，咁我而家就攞埋我個 iPad 上嚟先。而家我哋就入翻主題。點解而家好多 agent 就話2026年係買房嘅時機叫你哋冇租樓呢？首先第一點就係喺 YouTube 上面嘅。可以話係好多 agent 啦，佢係冇租樓資源或者係冇二手樓資源嘅。你問佢一啲資訊嘅話，佢俾你個答覆永遠都係一手，全部 sell 你哋去買一手嘅。包括你而家揾到有一啲 agent 佢做租房
你揾到佢啦，話睇啲租盤，但係咧佢只會帶你睇佢指定嘅嗰幾套租樓，係咪咁樣啊？但係佢唔會睇你例如話我今日睇咗呢度一棟、三棟、五棟，但係我又想睇另一個小區嘅。作為呢個 agent 嚟講，佢係冇呢啲房源嘅。點解呢？因為佢冇我哋背後嘅系統，知唔知啊？因為佢哋只做一手，係冇呢啲租房資源嘅，佢就會諗盡辦法說服你。你話你年紀咁大啦，不如買一層單位啦，費事搬嚟搬去，係咪？就會講話內地呢邊好容易趕人走㗎，即係換房係好頻繁㗎，同埋咧年紀大嘅人咧，內地呢邊業主唔租俾你㗎，係咪經常聽到呢啲聲音啊？嗱，呢啲事情咧的確係存在嘅，但係所有事情唔係絕對嘅。點解咧？唔租俾年紀大嘅一啲業主咧，只佔少數啊。因為你睇下成個十字門板塊咁多樓咁你知唔知佢出租個樓有幾多啊？冇可能話個個唔租俾嗰啲年紀大嘅人啊嘛，係咪？咁就要睇翻我哋嘅系統啦。我而家就打開下呢個我哋擁有呢個貝殼系統，我就揀翻下珠海呢邊，就揀翻我哋十字門啦。好，我喺呢邊搜索，我哋呢邊咧就係搜索咗十字門呢邊嘅租樓嘅嗱。呢邊就會顯示十字門呢邊91平方租金就係5500蚊一房一廳嘅話就係3600蚊嗱。而家系統顯示嘅全部都係真實房源好多嘅，係咪非常之多大把任你揀嘅，包括吉房都有嘅，84平方嘅吉房。咁我哋揾啲貴啲嘅好嘛？睇啲有過萬嘅，即係大面積都有。好，就睇呢個華發灣仔1號，就係呢個小區呢個小區華發灣仔1號。咁佢呢邊咧就係130平方，佢個租金就係7500蚊。咁143平方咧，佢個租金就係10000蚊即係喺呢邊，即係十字門呢邊，任何一個小區、任何面積，其實都有房喺度租嘅。咁就睇你睇個資訊講唔講。咁我相信大多數人睇到嘅資訊都係比較少嘅俾人哋斷章取義已經係隱藏咗好多啲資訊嘅。所以你哋要記住，喺大陸最強大嘅房地產平台係貝殼，係一間上市公司嚟嘅，就對應翻你哋香港、澳門美聯同中原地產。喺香港講美聯、中原係冇人唔知噶嘛。咁嚟到內地嘅話，就係貝殼全國連鎖嘅。咁你有咗我哋嘅系統 APP， 你想租咩房、咩價位、咩面積，直接就可以睇得到啦。咁我哋呢邊嘅話係擁有超多房源嘅，唔擔心話冇樓租。好啦，咁講到呢點，租樓已經係排除咗，絕對去滿足到你。咁我如果租咗呢度一層單位置喺度，咁我啲生活配套啱唔啱我呢？係咪出入啲交通方唔方便呢？嗱，呢樣嘢呢就係後期你置咗落嚟之後，慢慢去體驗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又要講下點解有啲人就叫你買樓嘅原因呢？就係啱先嗰度，就係佢冇租房嘅房源，仲有就係二手樓嘅房源。咁一樣係嘅啫嘛。嗱，我哋就睇下呢邊二手樓，睇到未？華發灣仔1號130平方，而家有人放出嚟買啦。單價就係32000一平方嘅，佢開價就係420萬，睇到未？好多喺度買緊噶啦，係咪？有啲放36000都有嘅，咩價位都有當然喎，呢個價錢咧，佢唔係成交價嚟嘅，佢只不過目前係一個放盤價。咁我睇啱咗之後，我仲可以同佢劈價嘅，因為唔單單
止佢一個人喺度買嘛，成個小區可能有幾十個業主喺度放盤，或者係幾百個業主喺度放盤嘅，所以話呢個區域個溢價空間係好大嘅，你亦唔需要擔心話一定要買新樓喎，係咪？你唔買嘅話就冇咯，咁啊大把二手樓啦，係咪？可能你今年買嘅一手房4萬一方，你等多幾個月，係咪？收樓之後二手一放出嚟，可能即刻又少5000蚊一方都唔講唔定嘅喎。十字門呢個區域咧，我每年都會講一下佢嘅，但係咧我就唔會致力推佢。點解咧？因為我知道呢個區域雖然佢擁有成個珠海最頂級嘅一個配套，有寫字樓啦，有酒店啦，有地鐵啦，有最高尚個住宅啦，但係我唔自推佢。點解咧？因為佢個價錢係虛高嘅，佢起碼虛高到咩程度咧？起碼虛高到5000到1萬蚊一平方一個單價，亦即係話如果佢買35000一平方嘅價位咧，咁實際上成交嘅單價可能就係去到25000一平方嘅。因為呢啲邏輯係點嚟咧？就因為我哋係做二手樓出身，我哋係根據二手樓市場判斷出嚟嘅一個成交數據得出嚟嘅一個結果，所以我哋係會根據呢個邏輯去判斷一個區域、判斷一個樓盤個價錢嘅。包括最明顯講得最多，俾我即係年年講中佢嗰個區域就係航巷新城啦。嗰個區域喺幾年前我一直都講佢係唔值呢個價嘅，係虛高嘅，係存在好大泡沫嘅，係咪？我每年都講佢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有呢個二手樓成交嘅一個經驗，明唔明白？就係一個流通性，一個金融屬性。好啦。咁我哋了解咗十字門呢邊咧，咁我哋又要翻嚟坦洲呢邊喎。坦洲呢邊點解會同你哋講呢個板塊呢？咁就係因為啱先講咗，佢係珠海價錢嘅1/3。咁你睇下珠海市區嗰啲樓價平均都要去到3萬幾、4萬幾一平方。但係坦洲呢邊咧平平地7000幾蚊一方都有，8000幾蚊一平方都有，已經係可以買到1000尺嘅樓啦。甚至乎你如果真係要8分鐘之內去到珠海個市中心嘅，咁就買例如話優怡鄉隔離啦、怡豐名門啦、中澳春城啦、金帝世紀城啦、佳景康城啦，呢啲樓盤，但係佢個價位咧，肯定係比嗰啲7、8千嘅貴啲嘅，咁就平均係去到12000一平方到14000一平方嘅，咁你就喺度諗啦，哇咁坦洲呢邊個樓價先係8000幾蚊一平方到13000一平方，咁我真係要仔細諗下咯喎，咁我就可以攞坦洲同珠海嚟對比喎，咁租樓呢方面咧，價錢又唔同喎。嗱，我又要打開俾你哋睇下。咁我背控呢邊嘅系統咧，我就轉換翻中山揀租房。好，我就輸入坦洲鎮。嗱，睇到未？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就係國際花城，佢而家125平方，租金先係1800蚊一個月。咁再睇翻其他小區啦，有好多小區嘅。咁就睇下中澳春城啦，嗱，1200尺，租金先係2600，仲有好多嘅，即係呢邊個租房嘅話好多即係任你揀睇到眼都花，埋都未睇得晒亦即係話成個坦洲咧，每一個小區起碼幾十套租房，或者係過百套租房喺度租緊嘅，或者係二手樓。嗱，各位街坊記住新聞而家同你講呢個資訊嘅話係非常之頻大，甚至乎顛覆你個想像。點解呢？因為你哋而家喺 YouTube 上咧係好少人同你講呢種資訊嘅，係咪？冇人同你灌輸話，哎呀，原來租房每個小區都有幾十套單位喺度租緊嘅，或者有咁多二手樓喺度買緊嘅，係咪？你冇聽過嘛？你個思維就係聽而家所有個 agent 博主同你講。
介紹呢個樓盤點樣好啊，天花板啊，裝修豪華啊，送家私家電啊，送車位啊，呢啲係咪？成日都係聽佢哋灌輸呢啲思想，但係你從來未聽過話，哇呢個街景空城1到3期咁多單位，原來有過百套喺度租緊嘅喎，租金千幾蚊到3000幾蚊不等嘅喎，二手樓有幾十套到過百套喺度買緊嘅喎，價錢都唔同喎，朝向啊、樓層啊任你揀喎，嗱呢啲資訊你哋係諗都未諗過咧，係冇人同你推薦呢啲，就係因為第一佢係冇我哋背控呢個系統，冇我哋呢個防言，所以佢只能夠夾硬銷你買4期一手，係咪？搏命叫你買期樓。但係如果你了解咗有租房有二手樓之後，咁你就自己有一個思維喺度諗啦，慢慢喺度諗。我作為一個港澳人，海外華僑，由外地過到嚟珠海中山呢邊，咁人生地不熟，咁我係第一次睇樓我就買啊，定係話我想租一個單位租落嚟先，我自幾個月，我慢慢了解下周邊嘅配套、交通、人民風情，我熟晒之後呢，我再考慮買樓。咁買樓又有講究嘅喎，我究竟係買二手樓呢，定係買一手樓？因為當你住咗落嚟之後呢，你就會發覺哦，原來二手樓有啲單位都 OK 嘅喎，係咪？樓層啊、朝向啊，睇個景都幾靚喎。反而一手樓而家啲景冇咁靚喎，係咪？即係你熟咗之後，你了解個資訊多咗之後，你個選擇性就會更加多。咁樣你做決定呢，你就唔會錯，你就唔會俾人哋困，明唔明白？點解而家市面上咁多 agent 搏命咁叫你一睇樓就買呢？就係咁嘅原因，佢唔想俾你了解太多資訊，因為你了解太多資訊之後，咁你就唔係傻仔嚟噶啦嘛，咁你就係好醒目噶啦嘛，個 IQ 就打開咗之後，係咪乜都識晒喎？邊可能俾佢拿捏啊？就好似我啲 fans 咁，係咪過到嚟之後我帶佢去了解周邊啲配套、周邊啲人民風情包括港澳人過到嚟應該做啲咩，唔應該做啲咩教識晒佢之後，喂，咁佢咪同我哋本地人一樣咯，係咪 ？IQ 打開咗之後，熟晒啊嘛，所以講呢個消息俾你哋聽呢，就係無論係港澳人、海外華僑，咁你就由各個方面去睇即係你諗清楚，我究竟係翻嚟呢邊租一層單位了解下先，定係話直接買？起碼你而家了解咗呢個資訊之後，你就可以選擇咯。有好多人就唔了解嘅時候，就俾人帶去買咗一手樓呢。其實有啲樓盤呢係高價位嘅，咁可能就相差幾個月時間，可能幾十萬又冇啦即係我哋要換一個角度去睇，明唔明白？即係你如果了解清楚之後，自己知道呢個樓盤個價位係高嘅，你都要買呢，你個心情你就會好舒暢啊嘛，因為你知道真相，係咪？你係為咗中意，為咗個景去買單嘅，咁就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係唔知道嘅情況去買呢，我相信每一位都會眼字唔舒服嘅，即係相當於係俾人哋玩咗即係俾人哋當傻仔咁玩嘅，明唔明白？嗱，其實今日同你分享呢個資訊呢，係等你哋更多了解一下，無論係翻嚟大灣區呢邊租房定係買樓，多了解下，多諗一下，冇咁衝動最緊要就係睇翻我哋同鄉會呢個頻道。我哋團隊大多數係珠海、中山本地人，擁有10幾年一手、二手樓房地產經驗。珠海、中山任何一個角落頭、任何一個樓盤都可以帶你去睇只有你提出任何嘅問題，我哋都可以幫你解決嘅。咁今期嘅節目呢就分享到呢度，咁你可以
再詳細睇翻下我之前講嘅一啲視頻啊，我講嘅觀念咧同係人哋係唔同嘅啊。咁你如果想過嚟呢邊租房或者係想揾二手樓啊，買一手樓，你都可以諮詢下我先嘅啊，可以打我個電話，加我個 WhatsApp 啊，詳細情況再慢慢同你講啦，係咁先啦，拜拜。